喺呢個咁嘅環境之下咧，我身邊好多朋友咧都 work from home 留家工作啦。咁工作還工作，工作不忘娛樂啊嘛。咁有咩娛樂係好適合喺屋企做嘅咧？咁啊，我會建議打機。打咩機好咧？咁啊，我哋呢啲 petrol head 梗係打車 game 啦。咁啊，3月4號對於車迷嚟講咧係一個重大嘅日子，因為咩咧？因為經過咗25年，我由第一代玩到而家嘅 GT7 Gran Turismo 終於正式推出啦！我手上已經擁有咗啦。嗱，今次好消息咧，就係有特別版啦、PS5 版啦。如果你買唔到 PS5 嘅咧，PS4 版都有。更一個好重要嘅消息係咩咧？今次嘅 GT7 咧，完全冇 delay，準時推出，爭我一點，我讚你。雖然 GT7 咧就係3月4號先至正式發售啊，咁但係我多得 Sony 嘅厚愛啦。咁啊喺呢隻 game 正式推出前嘅一個禮拜咧，其實我已經試玩咗啦，真係非常期待，非常之開心。咁啊今日我屋企又冇全套嘅軚盤啊、腳踏啊、凳啊，咁我用手掣玩嘅。咁今日咧就嚟到呢笪地方啦，咁啊好好嘅環境，咁啊再進一步測試，我會講下 GT7 有啲咩好，有啲咩唔好。咁相比起過往嘅作品咧，咁啊今代嘅 GT7 咧就冇一個立即俾你玩嘅 Arcade Mode 嘅，咁成個主頁咧就係一個山谷入邊嘅森林仔啦，咁啊你會見到好多建築物嘅，但係初頭咧你會發覺咩建築物都開唔到嘅，咁同樣地啦，你都要買一部二手車啦，咁啊跟住參加某啲賽事啦，咁啊解開某啲成就啦，咁啊逐一個建築物咧就會開，咁每一個建築物咧都代表唔同嘅嘢。咁好感動嘅就係咧，你買二手車嗰個畫面咧，喂真係令到你覺得好似真係擁有咗買呢個二手車啦，啲二手車有里數啦，佢交車嗰時個畫面好感動啦。咁另一個好緊要嘅地方咧，就係正中央咧有個叫做咖啡廳嘅物體啦。咁呢個係一個你需要去做嘅 mission 啦。譬如你儲齊某啲車款。咁就會成就解鎖，解開一啲賽道，咁啊一步一步嚟嘅，咁同埋佢嘅解說咧係非常之嘅清楚，咁令到你縱使你對車唔係好認識，咁你透過呢啲介紹，你會好清楚知道呢啲車嘅特色啦。咁我呢啲車迷老屎忽咧，咁啊當溫故知新啦，咁未玩之前嘅感覺咧已經係非常之好。頭先我講過啦，個畫面係非常之靚啊，咁另一個好大嘅突破咧，就係嗰個煙卡嘅畫面。今代嘅煙卡畫面咧係歷代之中最強嘅，強喺邊咧？強喺佢個畫面咧係表達到真車應有嘅質感。你可以睇到軚盤上邊皮帶環嗰啲紋理啦，你見到好多實體嘅掣啦，即係每一架車咧都畫得好認真。咁而且咧依個車內嘅視覺咧，佢係睇得清楚個路面嘅。如果你略嫌你自己覺得唔夠嘅話，你進入啲 setting 嘅時候咧，佢甚至可以調校高低、調校前後嘅深度。咁我建議大家咧多啲用呢個車內嘅視覺，係好有坐住架真車嘅感覺，好好 feel。咁佢總共咧有3個主觀嘅畫面啦，見到車頭啦、車內啦，同埋一個乜都見唔到嘅。咁3個都冇問題㗎啦。尤其是你乜都見唔到嘅時候，個速度感係最強嘅。咁啊，我過往歷代咧，我都甚少用第三身視覺，即係見到個車尾嗰個角度嘅，因為揸落去咧好似好唔同步，好奇怪咁。同埋你尤其是用軚盤或者手掣去控制咧，都好似唔協調咁。但係今代咧，哇係改變咗好多，完全係同步嘅，同埋架車嗰個反應咧，咦？你喺後邊睇咧幾真實喎？咁你對住佢嘅時候，你睇住嗰啲唔同嘅光線變化咧，哇！你會好慨嘆呢隻 game，哇！真係大成功。今代另一個好大嘅躍進咧，就係嗰個路感嘅表現啦。咁GT7咧從來都係好㗎啦，但係今代咧係做得更好。你揸緊嗰陣時咧，好清楚咧，你會感受到嗰個路面嗰個變化啦，即係
石屎路啦、柏油路啦，甚至咧佢喺啲落大雨過水氹嗰陣時，佢會突然間有 grip 變冇 grip 嗰下咧，佢交代得好清楚啦。譬如你上嗰啲紅白膊嘅時候，除咗會震動之外咧，佢會 lost grip 嘅。咁呢樣嘢咧係做得非常之真實，真係 simulator 咯。另一個好驚訝嘅地方咧，就係今代控制呢個重心轉移嗰個效果咧。譬如你喺彎前攞一個重迫咧，成個頭會耷啦，咁你再起油嗰陣時咧，成架車又會升起啦。咁喺畫面度咧係交代得非常之真實嘅。咁至於你揸唔同佈局嘅車，FR、FF、MR 都好清楚感受到嗰個車體嗰個轉向嗰個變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縱使你用一條好渣嘅胎，唔係用勁胎，你夾硬擠落啲彎度咧，當然你會推頭啦。而推頭之餘咧，你會感受到咧，喂條胎都變緊形嘅喎。呢樣嘢係即係我唔知佢做咗啲咩手腳，但係我感受到嘅嘢嚟嘅，真係幾恐怖。有靚嘅畫面咧，咁揸車另一個刺激感咧就係聲效啦。咁唔同嘅 engine 聲都 OK 嘅。咁我覺得更值得令我欣賞嘅咧，就係佢嗰個你喺一條彎路嗰陣時，你和油出彎，佢響緊胎嗰陣時咧，嗰個細緻度咧係你好似知道條胎，喂就嚟冇 grip，就嚟冇 grip，就嚟冇 grip，咦又有翻 grip，又有翻 grip 嗰種感覺係好似落場嘅。咁其次咧就係你進入一啲大直路嘅時啦，啲風聲啦，個噥噥聲咧，亦都哇會令你心跳加速，好真實。咁至於賽道選擇方面咧，咁今代對於賽道咧就唔係話有非常之大嘅突破嘅，但係當然啦，畫面啦、身邊你見到嘅環境啦、光線變化啦，都真實咗好多啦。更值得我欣賞嘅咧就係佢今代咧做到嗰個高低起伏嗰個真實感咧係歷來最強嘅。咁過往你只能夠 feel 到上斜，但係你冇一個好膽怯嘅感覺。咁你今代咧，你真係上緊斜嘅時咧，再落翻斜咧，你又會覺得真係好真實、好驚，有種驚嘅感覺。咁呢個係即係揸車嘅感覺咯，係好大嘅進步。最令我佩服咧就係今代咧嗰個路面嗰個變化咧係表現得最細緻。無論你上斜啦或者落山啦，你都會感受到實際嘅高度咧。一啲正負 camber 嘅彎角咧，都表現到嘅車係側或者向外。咁對於你出彎嘅時咧，你感受到嗰個真實性咧係好強好強。咁啊，一如過往嘅 GT 系列啦，考牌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啦。咁啊，我大概用咗2日嘅時間考晒所有牌，當然唔係全部金啦。咁我覺得頭幾關都唔太難嘅，係去到S 嗰度咧，哇，都真係幾攞命，尤其是最後嘅 S10啦。咁喺 SPA 賽道揸住一部917，仲要係半乾濕路。我考咗個銅牌，大概 continue 咗幾多次咧？100次，真係人都癲。咁啊，Wally 出現喺 GT 咧都唔係新鮮事㗎啦。咁啊，但係之前幾代咧嘅 Wally 咧，我覺得又唔係話非常之好，可以取代到一啲正規嘅 Wally game。但係今代嘅 GT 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你甚至乎可以當佢係一個 Wally 車嚟揸，因為佢嗰個 Wally 嘅路面表現咧係非常之強。無論係碎石啦、泥路啦、沙地啦，你都好充分表現到個車夠唔夠 grip 啦，個尾肯唔肯行啦，點樣去反手軚啦，各樣咧，所有嘢都係協調嘅，佩服。咁啊，我大概玩咗 GT7咧都1個禮拜啦，咁整體上我都滿意嘅，符合我嘅期望嘅，完全冇失望嘅。咁啊，但係有冇雞蛋裏要挑骨頭嘅地方咧？咁其實都有嘅。咁作為一個車迷，咁我覺得今代嘅車款咧就冇乜太大嘅突破啦。賽道亦然啦，咁都係啲耳熟能詳嘅賽道啦。咁即係幸好啦，我好中意嘅 GR Yaris 就喺 GT7 出現咗啦。咁啊，更多車款我會滿足啦，希望佢期望更多 update 啦。仲有啲咩可以小挑剔咧？咁啊，今代嘅落雨效果咧係非常之真實嘅。你喺煙卡嘅時候咧，你真係見到啲雨點會彈落個頭冚度啦，水柱係咁發啦，唔同速度嘅雨點咧都有唔同嘅效果。即係唯獨是咧，但係你變成全主觀畫面嘅時候咧，就
冇啲雨水彈落個熒光幕度咧，咁我覺得爭少少咯。咁佢亦都新增咗一個任務模式啊，咁啊玩法同考牌差唔多嘅，但係多咗啲趣味。咁呢個都係襟玩嘅。你突然間有啲朋友宴會嘅時候，咁啊就咁玩呢個任務模式都幾過癮嘅。咁啊另外咧，佢喺個主世界之外咧，多咗個叫咩音樂龍模式喎。咁啊聽住歌嚟揸車，喺呢首歌完結之內，咁啊你要跑完幾圈，咁啊贏到啊有錢咁啦。咁我覺得呢個都甚無聊啊！坦白講，咁你當佢係 arcade mode 咯。另一個遺憾嘅地方咧，就係佢依然冇香港嘅賽道同大家最恨嘅澳門賽道啦。咁即係咪咁難收集數據咧？喂，我有喎，俾啲你啊！咁啊，雖然佢嘅攝影模式咧，咁啊都有香港同澳門嘅，咁啊影出嚟好靚嘅，好親切嘅。但係你俾我玩啦，我會更開心。咁啊，作個小總結啦。咁今次 GT7可以準時推出咧，對無數車迷嚟講已經係天大嘅喜事嚟㗎啦。咁但係唯一得大家有冇機咯？機就真係一個好難搞嘅問題。咁買咗個 game 先啦，或者買 PS4 版玩住先啦。呢隻 game 係真係好襟玩。我喺呢個禮拜入邊，我癲到咧係為咗考牌咧7點幾彈起身啊！咁跟住一路玩到夜晚11點。咁即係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愧疚嘅，但係佢真係好好玩啊嘛，好正啊！真係好多車買，顯卡畫面好靚，有啲車 head up display 都有，碳纖紋見到，皮紋見到，膠紋見到，木紋都見到，全部仲係真實，你仲想點？好好玩，唔好阻住我玩。